我比較偏爭好多。我係嘅話，通常都如果佢俾得我，一定俾一邊爭。我就揾到份嘢出嚟，但係揾唔到啊呢份錢。即係 send 上去根本見唔到呢份嘢，因為嗰陣咧要寫太標嘅。哎呀，係哇哇哇哇！唉，邊我有你相信錄唔到？唉，又落飯唔係啊，頭先最初開始嗰段啊，哎呀！關美佢做啲哎呀！太 high 啦！sorry。哎呀！得你買啦，出你買啦。呢個真係出旅遊。係啊。下豬啊！想做豬。哎呀！今日唔係好順啊！仲諗住佢會自己上㗎，喂喂喂！好驚啊！真啊！補翻球啊！即刻！
Chị Vân唔喺度。喂！幾人？喂！唔係嘅，有多個人搶籃板，嗰陣搶到機會大啲嘅。分唔到咩事添？哇！又碌咯〜哎呀！